cross-handed catch 反手接波。有時啲波唔係一定嚟呢度噶嘛，佢會飛咗嚟呢度喎。咁我哋就要反應得切，睇到個波去呢邊，我哋就要喐支棍過去。咁我哋接波咧都係用射力，我哋支棍咧面向住個波，咁等個波咧飛入個網度，咁樣射力。唔好嘗試去撈個波啦，因為咧如果個波好快嚟緊，我哋去撈佢嘅話咧，咁有機會咁樣個波 miss 咗啦。我哋知道個波嘅去向之後，放支棍喺度，放鬆我哋嘅手，咁等個波自己跌入去就 OK 啦。咁我哋反手接完個波之後咧，我哋想正手傳翻波咧，我哋就會咁樣手背向住前面，手指扣住棍，做一個 cradle。翻嚟正手位置。Okay, action。咁記得我哋 wobble 嘅時候咧，要微微打斜支棍啦，去到一個角度，咁就令到個波彈向埲牆反彈嘅時候咧，係去到我哋棍嘅另一邊呢個位。反手接住。cradle 翻嚟，